阿子華話佢破咗其中最緊要嘅地獄，就見一個佢發誓今世都唔會見嘅人。咁後來大家都知道呢個係邊個啦，係咪？佢見佢爸爸，哇，爸爸嚟嘅喎，咁多年佢做咗咩都唔緊要啦，佢就係放唔低。佢拍完破地獄之後，佢居然都放得低呢個地獄感，佢就見佢爸爸從此又食餐飯，開心到不得了。其實地獄啊，即係話我哋內心好多嘢係好痛苦，係又唔講得俾人聽，係好辛苦。嗰個係咩嚟嘅？原來就係我哋嘅執着嚟嘅啫，即係我哋硬係唔忿氣啫。你放低呢個，你可以放低，可以仇恨，放低好多心裏邊嘅嘢咯。破地獄就係欣賞沿途風景啊嘛。咁短暫嘅人生，你欣賞每一秒鐘、每一分鐘、每一日嘅沿途風景，包括真係嘅風景及你心愛嘅人，加埋都唔夠10個8個。咁你淨係珍惜咁嘅日子，過得快樂咁就夠啦，已經都。除咗珍惜你真心愛嘅人之外，你不如原諒埋你嗰啲仇人仲好啦。哇！一旦連仇人都原諒得嘅時候咧，放得下低，所有地獄都破晒噶啦，其實。